好，繼續阿 Nelson 啊，帶係一個日本嘅一戶建啦，好似我哋咧嗰啲townhouse啊、別墅咁樣嘅，成棟建築物咧，見到啊，樓高3層嘅，總共係有3個房間嘅。又去參觀下啦，基本上而家你喺視頻裏邊睇到嘅所有嘢啊，所有嘢包括啲硬裝修同埋裏邊有啲家私啊、電器等等咧，全部都係包含咗喺呢個售價裏邊噶啦。我哋參觀下。正常日本嘅房間呢邊咧都有個小型嘅玄關嘅，俾你除鞋啦。咁啊頭先已經除咗啦。咁啊呢啲咁嘅簡單嘅一啲入戶嘅鞋櫃咧都做好大家。咁啊上到嚟咧，室內嘅空間咧會升高咗一個地基嘅，因為呢個咧建築物本身咧做緊呢個2級鋼震啦，全日本啊只有0.8%嘅樓係做到一個2級嘅鋼震嘅啫。咁啊特別高嗰啲摩天大樓咧做翻一個3級嘅鋼震嘅，所以呢個地基咧會比隔離個屋仔咧會比較高少少嘅。咁見到呢邊咧仲做一個採光嘅天井嘅，保證翻嗰個陽光日照等等，係啦。咁啊都幾舒服下嘅。咁呢邊咧可以做翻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嚇，餐廳嘅位置。咁當然餐台嘅擺法咧可以按翻你自己實際一個需求啦去擺放啦。啊，咁啊轉過嚟2步之後咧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咁啊客廳位置咧尚算可以啦嚇，呢個開間咧去到咧就接近3米噶啦。啊，後邊呢個咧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咁我哋咧係一個 U 型嘅一個佈局啦。咁啊，基本上呢咁嘅而家你睇到嘅所有啊，包括頭先講嘅冷氣機啦、雪櫃啦嚇，仲有啲小嘅家電啦，包括啲微波爐啊、焗爐啊、熱水器啊、電飯煲啊等等咧，全部都做晒俾大家嘅。咁啊呢邊咧都係有噶啦，抽油煙機啊、煮食爐啊，同埋啲咁嘅焗爐仔啦嚇，全部都做好咗俾大家嘅。咁呢邊咧有一個大星盤，係啦。另外咧呢邊咧就係馬桶，嗱見到啦，咁啊日本都係嘅，基本上咧佢哋馬桶咧都係咁樣設計嘅，咁啊都係環保啲，上邊都係啦，你一沖水之後咧，上邊先至出水俾你洗手嘅，即係你洗手水咧可以入翻個水箱度咧，作為下一次沖水嘅用途，比較環保少少。好，咁啊咧就上去上邊望一望嚇。咁啊呢個成間屋嘅裝修嚟講啊，都係非常之細節同埋咧就係人性化嘅。你見到啦，呢啲扶手都全部做晒俾大家噶啦，即係日本仔做嘅嘢，大家都可以放心。咁同埋咧每個空間咧基本上都有啲換氣窗啦，可以做翻採光同埋一個通風嘅一個效果啦。咁啊上到嚟2樓嚟講咧，就呢度係主要係有一間房間同埋一個咧就係我哋嘅bath啊，一個廁所嗱。見到咧佢哋日本仔啊做呢啲咁嘅洗手盤咧啊，全部係一體化，牌子咧係 Panasonic 啊，呢張台咧唔好睇小佢，成皮嘢一張嘅嚇。咁日本做呢啲咁嘅一體式嘅一個洗手台咧會比較貴少少嘅，但係咧佢清潔非常之方便，你見到啦，全部咧無縫連接嘅，咁就唔會有啲污糟嘢可以隱藏到啦。咁下邊都做翻好強大嘅收納啦嚇，見到擺到好多嘢嘅。咁啊上面都係做翻個鏡櫃，係有照明系統嘅，同埋咧做咗好多插座嘅。都係日本仔係每一個位咧非常之細節嘅，係啦。佢見佢咧，譬如呢啲咁樣，全部做晒插座，咁啊你知道啦，可能日本女士、男士都有剃鬚啊、剃毛啊，唔知好多古靈精怪嘢嘅，係嘅。咁呢邊會做翻一個咧，就係洗控一體式嘅一個洗衣機，係啦。洗完呢部可以乾埋衣嘅，係啦。咁當然你有啲需要晾嘅話，呢個都有地方可以俾大家晾嘅。好啦，睇埋呢個洗手間。咁啊，日本嘅洗手間嚟講咧，話呢個面積係非常之大，見到啊，非常之大嘅。你可以有翻個淋浴嘅地方，係啦。咁亦都有翻個一個咧傳統嘅一個浴缸嘅嚇，坐埋落去睇到啊，呢個咧 size 係即係唔到亞洲人啦，歐美人士都可以伸長隻腳嘅。咁同埋見到佢都係有翻啲咁嘅自動加熱功能嘅，因為日本人咧係好中意浸浴嘅、泡浴嘅。呢度咧因為可能咧浸完乾水之後咧，其實乾水就好乾淨，因為你沖完涼先會浸噶嘛。咁可能一個人浸完之後咧，下一次咧自動加熱翻就可以繼續用。平時唔用咧，就可以用呢個咁樣板咧，可以咧冚住佢嘅，可以咁樣冚住佢嘅，係啦，可以咁冚住佢，係啦，咁啊可以保住個溫度咯，係 OK 好。咁啊，收埋佢。係啦，呢邊咧仲有呢層都有個洗手間嘅，係啦。咁基本上每一個洗手間都係大致咁嘅佈局啦，都會用翻一個呢個
都係用翻個環保設計。當你撳掣咧沖廁嘅時候咧，呢度先至會出水可以洗手咁樣嘅。係啦，咁當然全部都係一個智能嘅一個馬桶啦，都係 Toto 呢個牌子啦。咁我哋可以通過呢個走廊咧，去到我哋呢間屋仔啊，呢個一戶建呢個第一間房間。咁你見到房間咧，其實係買咗咧兩張米床嘅。咁呢個基本上加埋咧係2米咁闊嘅。見到個房間嘅面積非常之大嘅，係啦。咁呢邊都係一排嘅窗啦，呢一排窗。咁呢邊咧都係一個位置，可以俾你可能擺涼篋啊等等啦。咁啊，上面咧就係做翻一個衣櫃嘅，係啦。咁衣櫃收納都係非常之大啦。咁下邊咧可能會擺翻啲假設你唔做一個西式嘅床褥，可以擺翻啲榻榻米嗰啲啦，或者床鋪嗰啲咁樣啦，或者涼篋啦，都可以放翻呢個位置，係啦。咁啊，見到係好多細節位啊，全部啊，包括頭先講嘅床褥、枕頭、被鋪，全部包晒㗎啦嚇。好，咁我哋上埋3樓望一望。好，3樓咧呢邊就係一個公共嘅空間啦，一個榻榻米嘅空間啦，可以坐喺度大家傾下偈啊，飲下茶啊，或者捉下棋都 OK 嘅。咁啊呢一邊咧會有間房間嘅。咁啊同樣都係㗎啦，佢都係擺咗等於係2張 single bed 啦，每張大概係1.2米左右啦嚇，加埋其實2.4米嘅喺度。係啦，咁啊轉角位嚟咧，兩邊都有窗嘅，兩邊都可以採光嘅。咁啊，呢啲咁嘅窗簾又好啦，牆紙啊、床褥啊、床單被鋪，全部都包含晒喺裏邊嘅。咁呢邊咧其實仲有一個咧，就係衣櫃嘅一個位置，有收納嘅位置嘅。好，咁啊睇埋 last 間房間。冷氣機啊，全屋冷氣機都係 Mitsubishi 嘅30嘅嚇。好，睇埋呢間房間。嗱，呢間房間咧就放張1.8米床啦嚇，1.8米床。咁就呢邊都係有個窗邊嚇。咁呢邊咧會做翻一個衣櫃嘅，係啦。咁啊呢個咧就有2個衣櫃咧房間，除咗呢邊有一個之後咧，其實咧另一邊咧都仲有一個嘅，係啦。佢係將佢分開咗擺放嘅。咁當然呢啲咁嘅一戶建咧，其實一間嘅標準可能都會唔同嘅，但係咧，因為呢個咧都係之前推出嘅產品㗎，咁嚟緊咧，我哋嘅裝修嗰個標準咧，應該會比呢個咧會更加高啲嘅。好啦，帶大家生活呢個一戶建都係3層嘅，呢個實際一個咧就套內可視嘅面積咧係102個平方米嘅。咁啊，因為日本咧同國內唔同啦，即係我哋國內咧有一個公攤面積㗎嘛。咁日本嘅話咧，全部都係室內可使用面積嘅102個平方。咁啊，售價咧係6800到7200萬 yen 嘅。咁啊，圍起其實大概咧人民幣大概係350萬左右啦，就可以買到。咁樣你買個單位之後咧，都可以委託翻一個經營管理公司咧幫你做一個出租嘅。咁基本上因為呢區咧都係一個西城區啦，估計我哋頭先嗰個通天塔啦，樓下得一個步行街啊、美食街等等嘅，所以呢邊嗰個住屋啊、租務嘅需求咧非常之龐大嘅。咁啊預計嘅租金回報咧，起碼都可以做到就係一個6厘嘅，6厘嘅一個回報嘅。咁如果大家朋友仔有興趣想了解多啲嘅話咧，歡迎留言查詢。咁我哋俾一個最詳細嘅一個解釋俾大家，好冇？嗱，呢一個咧就有頭先參觀一戶建嗰個地基啦。咁見到咧，你見到嘅地基係非常之厚嘅，咁啊基本上咧超過咗60cm 一個高度嘅，咁啊達到呢個咧2級防震嘅效果啊！全日本咧做到2級防震效果嘅話嘅樓宇咧，只有咧0.8%嘅啫。咁啊，一般係有啲摩天大樓咧先會做到呢個咧3級防震嘅。咁啊，包括你隔離啲咁嘅自建房啦，可能咧係1級防震，甚至乎咧可能咧係完全冇做防震嘅。但係你今次推介呢個一戶建嘅樓盤咧，就已經咧提前幫大家做呢個咧2級防震嘅一個地基啊，所以嚟講，無論係安全性啊或者係使用性嚟講咧，就會咧更加高嘅。參觀呢個咧咁靚嘅一戶建之後咧，咁我哋咧就係帶大家參觀下周邊嘅一個環境啊。係啦，呢度咧就係頭先我哋3棟，呢度係有4棟一戶建嘅。
咁啊，講緊呢啲咁嘅屋仔啊，頭先講啊，一間屋仔咧係3層樓高嘅，咁啊室內一個咧就係套內可使用面積咧就係102平方米啊，咁每一棟咧大概咧就係6800至到7200萬日圓啊，換算翻人民幣咧其實只係咧350萬嘅啫，350萬咧就可以日本啦、大阪啦買多棟咧。人生啊嘅 dream house 啊，可以話係，因為個外形咧係非常之 modern 啦、簡約啦同埋舒適嘅，而且咧成棟咧起好晒之後咧，已經做好晒裝修，包括埋裏邊一啲咁嘅家私啊、電器啊同埋裝飾品咧，全部都已經 ready 好晒噶啦。咁而且咧個租金回報咧更加係去到6% 以上嘅，咁就係當然係交翻俾當地啲就係有經驗一啲經營管理公司幫大家去出租啦。因為之前有講過啦，日本嘅旅遊業咧呢排咧非常之發達啦，每年咧超過4000萬嘅遊客，而其中1/4咧嚟自我哋中國香港嘅同胞嘅。咁加上咧日元咧持續低位啦，就係近呢20-30年嚟講咧都係一個歷史嘅新低嚟㗎啦。咁基本上咧都跌咗40%，即係而家嚟日本消費咧，等於咧以前咧嘅嘢100日圓，而家咧就係60日圓啊，等於咧係打咗6折啦。所以無論係嚟買嘢又好啦，嚟食嘢又好啦，或者嚟買樓都好啦，都可以用一個咧6折咧嚟買到之前嘅嘢嘅。所以我覺得而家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 timing。咁加上啦，就係頭先講過啦 ，yen 又跌咗啦，咁旅客又多咗啦，租務市場又活躍咗啦。咁另外就係一個咧就係移居嘅一個身份嘅附加值啦。咁你買啲咁嘅屋仔咧，可以做一個經營管理嘅簽證啦嚇，咁就可以咧喺日本呢邊咧就係定居嘅。咁定居之後咁就有好多唔同嘅方面嘅好處啦。咁詳細想了解多啲嘅話咧，可以咧留言咧俾我哋查詢嘅，好嘛？咁我哋都會盡快覆大家，好冇？OK，拜拜。